fly over my own state。大家好，喺上條片呢，又係呢一位有心嘅長期粉絲咧就留言咁話支持師姐繼續留港消費，咁我就即刻諗起一條留港消費嘅片。咁當我呢乜都唔做咧，唔剪片唔做衫，即係我放假嘅日子嘅時候呢，咁我就會留港呢出去行下街睇場戲食餐飯。咁呢一日又係我放假嘅時候，咁啊去咗一間過百年歷史老字號懷舊港式西餐廳去打卡去嗰個巨型嘅梳芙梨。講到嚟呢度呢，我相信有好多朋友都已經知道係邊一間，就係太平館。咁呢個名呢就聽咗好耐好多年噶啦，但係呢原來佢有4間分店咁多嘅。咁我哋去呢間呢就喺尖沙咀店。咁入到去餐廳呢，嗰種格局啊佈置呢就真係好有我哋細時時候呢去啲西餐廳鋸扒嗰種懷舊情懷嘅。咁啊坐低打開本餐牌，第一頁呢就係介紹太平館嘅歷史。咁原來孫中山、周恩來、蔣介石、魯迅等歷史名人呢都曾經係呢一間餐廳嘅座上客嚟嘅。咁據我搜維基百科嘅資料呢，就話周恩來迎娶鄧穎超嘅時候呢，都係喺太平館宴客嘅。咁如果要講到幫襯過呢一間餐廳嘅近代名人呢，就講唔晒啦。咁啊，李小龍啊、金庸啊等等。咁除咗名人效應之外，食物點解能夠超過160年嘅傳奇呢？咁就話超過百幾年呢都保持質素，堅持即叫即做，絕不翻熱。咁原來呢，我哋俗稱豉油西餐呢，都係源於呢一間創立於廣州嘅西餐館。咁係大中華第一間由華人開嘅西餐廳，係粵菜同西餐融合嘅先驅。咁之後呢，就經歷戰亂搬到嚟香港。咁資料呢，就有話係5代傳承，亦都有話而家香港嘅太平館同廣州嘅創辦人呢，就已經係無關噶啦。咁喺維基百科呢，就有好詳盡嘅記錄，咁但係呢，嗰啲文字呢，就長過一匹布啦。咁我略略立過下眼啦，咁能夠經歷到咁悠長嘅歲月呢，就係一定唔簡單噶啦。咁我又真係冇咁多時間去細讀啦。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呢，可以打開維基百科慢慢睇啦。咁我有興趣嘅呢，就係而家要睇下同埋品嘗下呢度嘅食物。咁招牌菜呢，就瑞士雞翼。瑞士雞翼嘅由來呢，就源於一個外國食客一句 sweet 嘅美麗誤會。咁佢本應係想講甜啊啲汁，但係呢就誤以為呢就係瑞士，咁就變咗瑞士雞翼啦。咁喺我哋到餐廳嘅時候呢，就仲有下午茶餐。咁第一個呢，就係2隻雞翼嘅，就82蚊。咁另外呢，乾炒牛河又係我哋超中意嘅啦。咁我哋呢，就唔嗌瑞士汁啦，唔好太多瑞士汁啦。咁嗌咗個乾炒牛河嘅下午茶餐，又係82蚊。咁就話當年孫中山先生呢，就最中意食呢度嘅乳鴿咁話。咁點可以唔食呢？不過173蚊一隻喎，都叫你食啦。咁梳芙梨啦，咁巨型梳芙梨呢，就係呢間餐廳嘅超級打卡特步嘅，咁又係唔叫唔得啦。咁製作呢，就需時嘅，要30分鐘。咁早少少同個侍應哥哥呢，就夾定時間啦。咁喺用完餐之後呢，先上啦。咁先嚟2杯飲品。咁瑞士雞翼茶餐呢，就跟咗煎蛋飯。咁或者你可以揀薯菜嘅。咁雞翼呢，就係用全翼2隻。咁佢個瑞士汁同坊間一般做得求其嗰啲呢，就係好唔同嘅。咁我哋呢，都幾唔中意食瑞士汁嘅。咁但係呢度嘅瑞士汁嘅，我哋又覺得好食喎。佢嘅特色係甜啦，咁但係佢係甜得嚟有層次，唔係淨係死甜嘅。佢嗰個味道好豐富，調得好好味嘅。咁好似我自己整豉油雞翼咁呢，都會放大量嘅薑葱增香氣啦。咁有八角啊、紹酒嗰啲咁，咁佢呢個呢都係好好食嘅喎。咁82蚊呢一個茶餐嚟計呢，咁如果話食得好啲、坐得好啲、招呼又好啲，咁我真係覺得唔貴喎。所以呢，佢呢個時候茶餐嘅時候呢，幾乎都係成辣都坐滿人嘅。咁到個牛河啦。咁我哋唔敢嗌咁多瑞士汁呢，皆因呢我哋過往對瑞士汁呢都冇乜好印象嘅。
咁呢，今次呢，呢個乾炒牛河啦，咁啊好正常係好味嗰隻嚟嘅，係好夠鑊氣啦。咁個碟頭呢，雖然好似呢就細咗啲，咁但係你睇佢隻碟呢，其實個厚度呢都 OK 嘅，唔係好少嘅。咁我亦都曾經問啦，個侍應哥哥呢，我話咁你正價嘅有幾大碟？佢話大好多，唔同嘅，唔大好多嘅嗰份量。咁同埋呢就牛肉都唔少咯，咁係完全係值嘅，值個價嘅。咁好正咯。咁啊到隻乳鴿啊，咁乳鴿我相信大家都食唔少啦。咁我亦都成日都喺中山呢，平價嘅又食，中價嘅又食。咁今次呢就食呢隻高價嘅。咁有咩分別呢？個樣咧睇落咧，就唔係話好似有陣時喺其他地方食啲乳鴿出嚟咧，個樣係好靚啊！呢度咧就有少少巢皮嘅，咁但係食落咧啲肉啊嫩嘅，味道啊好食嘅。咁有一樣我想講，我個人嘅睇法咧，隻乳鴿咧好明顯咧啲骨咧係零舍硬嘅。咁比起我有時食啲平或者平中價嗰啲乳鴿咧，係明顯啲骨係硬嘅，即係唔係嗰啲吹大嗰啲鴿啦。咁貴係貴啲，咁都係一隻靚鴿嚟嘅。咁食一次咁多啦。咁佢俾埋副內臟啊，咁擺咗個小容器，咁擺咗去嗰隻鴿嘅旁邊。咁講個梳芙梨啦，我就嗌咗個正價嘅165蚊。咁師公飲咗杯奶茶咧，就話哇，杯奶茶超好飲啊，引到我咧就好想都飲奶茶。咁而我咧就飲咗熱檸水。咁師公話我好想飲多杯凍檸水啊。咁可唔可以改個餐啊？個餐只係加3蚊啫喎，個茶餐。咁問個侍應哥哥啦，佢話可以啊，幫我改咗佢啦。咁茶餐咧就168蚊，多3蚊咧就多2杯嘢飲。咁佢杯奶茶的而且確真係好正咯。咁對於梳芙梨咧，根本就懷舊情懷啦。咁同埋咁巨型咧，根本就嗌嚟玩嘅，邊度食得到嘅啫？咁但係有一台咧，一個女士咧乜都唔食，淨係食咗一個梳芙梨喎。咁好犀利咯。咁其實我哋就食咗啲咧就帶走啦，加上我哋嗌嘢都唔少啦。使唔使我接手你買去？我買去啊。哇！咁你睇一啲侍應哥哥啲服務啊，我哋都冇話要佢揸機，佢自己提出話要幫我哋揸機影相啊咁話。咁其實個梳芙梨帶走咧，到第二日咧都係唔食噶啦，唔好食噶啦。咁都係抌咗佢嘅，都係純粹嗌嚟玩下打下卡啊，娛樂費一檔。咁如果你講單係食咧，就真係整得好好啊！個梳芙梨係真係好食噶。咁如果有4至6人到咧，就唔使嘥咯。咁總括呢一間餐廳咧，就屬於中高價位。咁你要睇啱唔啱自己嘅喜好同埋想使幾多錢啦。咁而且咧，加上香港現時個情況咧就好兩極化。咁一係咧就高端特色餐廳咧就受到追捧，咁加上呢一間餐廳嘅核心優勢資料顯示咧就話係自置物業啦，無懼租金嘅壓力，咁可以專注食物同埋服務。講到服務咧，咁侍應咧就着晒西裝，打晒領結，咁就配埋啲好經典嘅卡座啦，即係我哋講卡位啦，咁配埋啲昏黃色嘅燈光啦。好有嗰種舊式嘅高級儀式感咯，咁但係呢度嘅燈光咧都已經調光咗好多噶啦，咁我又中意光啲咯。再講講呢一類嘅餐廳咧，就係吸引嗰班咧追求品質、文化同埋集體回憶嘅客群。咁講到呢一類時光倒流嘅餐廳咧，我哋仲去咗旺角嘅名寶石。咁名寶石咧亦都曾經係九龍4大懷舊扒房之一。咁下一條片咧同大家分享啦。咁又啱啱收到消息咧，金鳳咧就殺到入元朗嘅 YOHO Mall，咁但係仲未開嘅，係要今年嘅第3、4季之間到啦。咁唔好開得咁快啊，未食得咁多嘢住啊，未去到拍片住啊。咁呢啲開咗好耐有歷史嘅西餐廳呢，就仲有九龍塘嘅百味閣啦、灣仔波士頓啊、中環嘅 Jimmy's Kitchen 啊、跑馬地嘅 Amigo 啊、1969年開嘅希窩餐廳啊。咁早輪當我喺腦海中盤點緊呢啲老式嘅西餐廳嘅時候呢，都有諗起過粉嶺聯和墟嗰間 Deluxe 嘅雅士餐廳啊。咁同時間呢，就睇到新聞呢，就話佢結業啊。咁當時喺佢盛極嘅時候呢，就曾經係新界最高級嘅西餐廳嚟㗎，亦都被稱為粉嶺嘅 Amigo。
咁佢典雅嘅門面呢，同高級嘅 Amigo 餐廳呢就好相似嘅。咁聽到佢結業呢，都有少少真係覺得都可惜嘅。咁喺我初時拍 YouTube 嘅時候呢，就拍粉嶺行山呢，都去過呢一間 Deluxe 咧食嘢同埋出過片嘅。咁剪片剪到呢度呢，就嚟完啦條片，突然間諗起仲有一間皇后餐廳啊！好啦，繼續諗啊！咁你哋諗起邊間可以留言繼續講下啦。咁呢條片呢就到呢度完啦。尾仲有呢一餐食咗幾錢？睇埋張單先。咁乳鴿呢就173，兩個下午茶餐呢就各82。咁梳芙梨嘅下午茶餐呢就168，加埋就505，加一之後就556。不過其實呢係我哋嗌嘢多啦，又要嗌乳鴿，又要嗌梳芙梨。如果唔係呢，嗌兩個茶餐加一都係180蚊到。咁仲有地址啊，咁我喺網上邊呢就截晒4間分店嘅地址俾大家。仲有，為我用心嘅製作呢，就點翻個讚字走啊！咁好啊，下條片見啦，拜拜啊，大家。Hear the same